會用產品咧，其實我都會有個肚腩嘅，真係我諗其實做女仔其實都知，就係你着衫遮住咗，其實就睇唔到㗎啦。咁我手腳又都唔叫話特別肥啦，咁遮得住嘅話就遮住咯。但係就發覺自己真係身體方面啦，同埋真係面青口唇白啊。咁就真係不如嚟呢度試下做運動，跟住然後，但係又見到其實有 shake 去用喎，咁就覺得哇，其實平時反正我自己食嘢其實都唔夠㗎啦，咁真係其實好方便，咁就開始咗用產品咯。所以鼓勵大家瘦唔代表靚㗎嚇，各位。好多人又瘦啦，又手腳冰冷啦，面色又蒼白啦，咁樣變靚啊，係咪？咁所以我覺得我哋市場好啱做喎，即係咁樣都會用產品。跟住，喂，你可唔可以講我哋因為當然啦，試用產品嘅時候，我哋會用最短嘅時間去試咗個產品有冇用先好用咯，我自己覺得。所以咧，你嗰陣時脂肪比率最近你去參加我哋 BBC 啦，攞咗第2名啦，嘅掌聲佢啦。係啦，佢就用我哋嘅產品咧，就係減脂同埋增肌。好啦，你嗰陣時脂肪比率幾多啊？有幾多？當初就係嚟。